屬於今年10大中文金曲嘅開場嘅歌啊，有呢個咩座啊？咩樓啊？呢個寶石大廈房協嘅呢個係。電話號碼1872388。叫啊嚇！咩冇啊？講嘅咧就係貴過。兩度唔到喎真係。係咯，地鐵又唔到，有嘢唔做，叫我做埋佢個飯。搭巴士咯。我話梗係鹹濕鬼啦！我生得咁靚，你最怕俾人當冇㗎啦。咁我都要小心啲喎。不過仲有老鬼咧，嗰啲次咧自己年資大咧，可以周圍點人做嘢嗰啲啊。今朝啊，隔離地鐵茶眼佢都好遠下喎都。去攞翻老錢。好攰下，唔係好攰。係咪？係咩？係咪啊？唔係啊嘛。使排隊你估？唔使啩？咁早啊？排隊咪唔食咯。唔係我車。講清楚先得㗎，我食嘢好排隊。唔知喎。6:23，我哋繼續接電話嚟，今日聽鬼故嘅，咁所以你有任何鬼故可以繼續打嚟1872388啦嚇。Hello。你好。喂 ，Hello， 三位好。你好啊。係啊，我姓傅嘅。傅小姐。係我就講我個妹夫今年2月過咗身嘅。係。咁咧佢用嗰種叫道教儀式㗎啦。咁啊，即係頭七嗰種啦，咁咧就拜祭佢啊，咁啊煮幾個，即係煮7個餸咁樣啦。係。咁我個妹咧就煮咗一個齋啊，混啲豬肉嗰啲咁嘅嘢嘅。好啦，煮好啲齋嗰陣時咧，嗰個鑊咧平時都煮開嘢㗎啦。咁煮好之後咧，咁啊剪呢個蓋，諗住滗起佢啦，剪極都企唔到啊！OK。絕實咗。係啊，剪極都企唔到啊！食齋啊，唔食齋係嘛？諗住。好實到咧，我要揾我叫個仔攞個螺絲批撬啊，嗰個鑊蓋啊。係。佢攞張相俾我睇，佢話俾我聽，我喺上度睇下咧，成個鑊蓋咧跳碌起條痕啊，先跳得起嗰個鑊蓋喎。OK。